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嚟我嘅 channel。今日呢條片就係一條秋季好物分享啦。而家香港嘅天氣已經漸漸進入秋天，天氣咧都變得越嚟越乾咯，所以而家皮膚都漸漸地開始有掹緊嘅感覺啊。所以今次呢條片想同大家分享下入咗秋之後，我覺得好好用嘅嘢。以下呢堆產品咧，我都係轉天氣之後咧成日用㗎。以下呢堆 product 咧，主要都係針對翻而家轉天氣嘅乾燥問題啦，同埋皮膚敏感嘅問題。而家呢啲天氣用非常適合之餘咧，用落亦都非常方便㗎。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記住睇落去啦。第一樣 product 同大家介紹咗一個清潔面膜先。如果有睇開我片嘅觀眾咧，都知我係敏感乾淨皮膚。而我近排試咗呢個泥膜咧，我覺得超級正啊！呢個清潔面膜係嚟自一個叫做 Petit Five 嘅牌子。呢個牌子係一個香港品牌嚟㗎。雖然係香港品牌，大概係日本製造㗎。而佢裏邊其中一個成分咧，就係用咗富士山嘅火山泥啦。打開咗入邊之後，大家會見到佢入邊嘅泥係咁樣，而佢搽出嚟佢嘅泥咧都係超級滑。佢呢個質地完全係打破咗我對一般清潔面膜固有嘅 assumption 咯。同埋近睇個裏邊係有一啲蒟蒻粒粒係可以做到輕微磨砂之餘咧，亦都唔會話太刺激到你嘅皮膚。而我平時嘅用法咧都係薄薄地搽一層上面啦，敷大概10分鐘之後咧就用暖水洗走佢。用完佢之後塊面都仍然係好保濕，係唔會覺得有扯乾咗你皮膚水分嘅感覺。其次嘅就係用完佢之後咧，係毛孔有超級乾淨嘅感覺，好似識透氣咁樣。同埋塊面嘅皮膚咧係好飽滿啦，亦都好白淨噶。我係冇試過用一個清潔面膜嘅效果咧有佢咁好。再加上佢有一陣好淡淡嘅薰衣草香味。呢隻味聞落去係超級舒服、超級 relax， 所以呢一個清潔面膜咧係真係我近期嘅最愛啊！我乾肌用落咧，我覺得秋冬都係非常之適合啊，所以推介呢個泥膜俾同我差唔多皮膚性質嘅朋友。而家呢個牌子喺 Sephora 都有得賣㗎喎，我都係喺 Sephora 減價嗰陣買到佢㗎。下一個產品就想同大家推介一個美容儀喎，唔知各位觀眾有冇試過買咗啲美容儀翻嚟之後咧，一係好懶唔想用佢啦，一係咧就覺得好煩，又要搽 gel 啊，又要叉電，又要用好耐，咁漸地咧嗰啲美容儀就擺埋咗一邊唔用咯喎，再加上喺香港嘅生活節奏好快啦，平時食飯、翻工、搭車都用咗好多時間啦，剩翻嘅時間都唔想再用10幾20分鐘攞住部美容儀喺度慢慢碌。但係喺冇美容儀嘅幫助之下咧，久而久之咧皮膚就會越嚟越暗沉啦，細紋啊、皺紋啊都會漸漸地出嚟。所以我近排就發現咗呢個好正嘅美容儀，想同大家分享下，就係我手上面呢部嚟自 Yaman 嘅捱夜閃收美容儀啦。以前嘅美容儀咧，一係咧就係功能好單一啦，嗰部機可能淨係做到抗老啊或者保濕嘅啫，而有啲多功能嘅美容儀咧，一係就要用10幾20分鐘，一係咧就要搽 gel 喺塊面上面再碌就有啲麻煩。而我手上面呢部美容儀咧，就完全打破晒以前美容儀嘅固有概念啊！大家唔好睇佢機仔細細喎，其實佢一部機咧都好多功能。呢個係一部機已經可以做到淡化皺紋啦、提拉啦、美白、嫩膚同埋祛痘嘅喎。再加上呢部機其實每次用咧都淨係用3分鐘、5分鐘就可以完成護理程序㗎啦。呢部機咧係有3個模式嘅，首先就有呢一個綠色燈嘅模式，呢一個係一個 daily 都可以用嘅模式嚟嘅喎。而呢個可以每日用嘅提拉嫩膚模式咧，佢裏邊有11種嘅變頻電流啦，可以改善浮腫。再加上呢個攞咗專利嘅美白綠光咧，係可以有效抑制黑色素，從而達到美白嘅效果。開咗部機之後喺度碌咧，係有個暖暖地嘅感覺，所以每朝早起身，我覺得塊面好腫啊，或者捱完嘢好黃嘅時候咧，我都中意攞佢上妝之前碌3分鐘，碌完佢之後咧，明顯地塊面係冇咁黃啦，白咗1度啦，同埋呢啲妝位咧係即刻戚翻上去㗎。而呢一部機咧有另外一個模式我都覺得好正㗎喎，就係呢個紅色燈嘅模式啦。呢個紅色燈咧就係一個抗老淡紋嘅模式，都只係用5分鐘嘅啫。呢個紅色燈嘅淡紋模式咧都有9種嘅變頻電流㗎喎，可以深入到去我哋深層嘅肌肉，幫我哋戚翻啲肌肉上去，從而咧塊面就會冇咁鬆弛啦。再加上呢個630mm嘅高效紅光咧，係可以做到抗衰老啦、嫩膚嘅功效㗎喎。大家都知道我平時好中意敷面膜㗎嘛，所以我最中意嘅用法咧就係平時落咗妝、沖完涼、臨瞓之前咧，首先搽啲精華喺面，跟住之後咧上面再敷一塊面膜，再攞呢部機按個5分鐘。呢個方法再加上呢部機嘅幫助咧，大家可以見到護膚品嘅吸收程度咧係遠遠多過唔用呢部機之餘咧，用完佢之後咧，大家可以見到蘋果肌好飽滿啦，啲紋例如虎紋啊、皺紋啊、乾紋都完全消失咗之餘咧，個 jawline 咧都明顯地係清晰咗好多㗎。而呢部機除咗我頭先講嘅2
2個模式之外咧，佢仲有第3個模式就係呢一個。大家見唔見到藍色光喺度咧？呢一個藍色燈咧就係一個暗瘡模式嚟嘅。呢個咧只係用2分鐘嘅啫。呢個對抗痘痘專用嘅藍色燈咧係可以減少皮膚油脂嘅分泌啦，從而令到生咗嘅痘痘咧可以快啲謝之餘咧，亦都可以避免新暗瘡嘅生成㗎。所以呢部機咧係我近期，尤其是入咗秋之後咧，超級中意用啊！先好似我頭先咁講啦，用完自己護膚品再敷面膜咧，佢可以做到呢個28倍嘅抗老滲透，可以加強自己現有手上面護膚品嘅吸收程度。所以變咗，就算而家轉天氣都好咧，用咗佢可以加強護膚品嘅吸收程度，咁就變咗唔使再 extra 買更加多嘅護膚品。另外用咗佢之後咧，我覺得我個蘋果肌飽滿咗好多啦，我嘅細紋啊、光紋啊都係淡咗超多之餘咧，我 jawline 呢啲輪廓嘅位咧都係 firm 咗好多嘅喎。佢裏邊有16種變頻電流，打個比喻，即係好似幫你嘅皮膚做咗16種運動咁樣。所以變咗同時佢可以針對你嘅淺層、中層同埋深層肌肉，可以實現到呢個快速緊緻提拉嘅效果。再加上呢個交替變化嘅電流咧，唔容易出現肌肉嘅耐受性喎，所以就可以長效維持皮膚嘅緊緻度啦。變咗用完一次之後咧，唔會好快就打回原形。平時我夜晚用完呢個紅色嘅 aging 模式之後咧，第2朝起身我嘅 jaw 啦都仍然係好清晰之餘咧，啲紋咧都冇話走翻出嚟㗎。所以呢部美容儀咧變咗我近期嘅最愛啊！機制細細，攜帶好方便，插電咧亦都係 Type C 頭插電就可以㗎啦。再加上呢部美容儀咧，就咁用佢就得㗎啦，唔需要搭配自己嘅 gel， 所以帶去旅行咧都係超級方便。而而家適逢47週年慶喎，呢部閃修美容儀做緊全年嘅最低價，只係2980蚊咋。嘅官網買呢部美容儀咧，除咗會送潔面巾同埋化妝棉之外咧，如果入埋我呢個曲咧，就會再送多3盒面膜同埋1個手提袋㗎。所以大家記住把握機會，唔好錯過呢個全年最大嘅優惠，快啲去買啦！之後就想同大家介紹一款 facial oil， 就係我手上面呢個嚟自一個日本牌子叫做 The Balm 嘅化妝油。大家會見到呢支化妝油咧係分開2層嘅喎，所以佢係有保濕精華之餘咧，亦都有護膚油喺入邊。平時用佢咧係會咁樣熬一熬，等佢哋水同油溝埋咗之後咧，滴出嚟，大家會見到佢嘅質地係非常之流動，同我哋認知中嘅護膚油咧個質地係真係好大分別。推開咗之後咧，佢質地係超級輕盈，好容易吸收，唔會好似搽咗一層嘢喺面度封住你嘅毛孔，亦都唔會搽咗個寂寞。我覺得係油同水嘅比例咧，真係做得啱啱好，所以用咗佢之後，皮膚明顯又保濕咗，亦都唔會生暗瘡。佢嘅味道咧係一種好 relax， 令你放鬆到嘅草本加木味，呢隻味係真係勁香啦。所以每次用呢個 facial oil 慢慢按上面，再聞住呢個香味，我覺得真係一種享受啊。唯一缺點咧就係香港比較難買到，據我所知香港到而家好似都係冇專門店㗎。而我自己咧就係喺日本嗰度買佢翻嚟嘅，應該日本嘅大型百貨公司咧都會有佢嘅 counter 㗎啦。我擺翻佢哋嘅官網條 link 喺下邊，大家可以上去睇翻啦。據我所知呢個牌子嘅護膚品咧都係超級天然啦，全部都係有呢隻好香嘅草本味道。所以未來有機會咧，除咗呢支 facial oil 之外，我都想試下佢其他護膚品。最後一樣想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一個化妝品，就係我手上面呢盒 Luna Soul 嘅眼影啦。今次想介紹嘅顏色咧就係呢個好靚嘅15號色啊！大家會見到佢係一個4色眼影，而佢成個色通咧都係一個大地色嘅眼影，可以試一試色先。首先裏邊會有一格米米地嘅色同埋一格啡色。呢個眼影嘅主色咧就係我手上面 swap 出嚟嘅呢2隻色啦。平時我會用上面嗰格米米地色打咗底先，再用下邊深色呢一格做輪廓嘅。大家唔好睇佢好似好普通咁樣喎，但係就咁用呢個啡色咧已經做到一個好有層次嘅輪廓啦。做到出嚟嘅層次啊同埋深邃程度咧，我都係覺得勁靚。化出嚟嘅妝咧係好有秋天嘅感覺，再加埋呢兩邊嘅閃粉咧係真係有畫龍點睛嘅效果啊！大家睇下呢2格閃粉。透過鏡頭好似唔係好睇到佢嘅閃有幾靚，但係實質用上眼下邊呢隻啡啡地嘅閃咧，係真係可以提升到你眼部嘅輪廓。而我平時用完呢2隻色喺個眼皮之後咧，我就中意用呢個啡啡地色嘅眼影輕輕掃喺個眼皮上面，再用上面白色呢個閃咧點喺個眼皮嘅中間，係真係做到一個畫龍點睛嘅效果。成個妝效都係好靚好高級，同埋化出嚟嘅妝咧係好有秋日嘅感覺，襯秋冬嘅衫咧都係非常靚，亦都好
好適合翻工用嘅喎，所以我覺得呢盒眼影咧係真係值得人手一盤啊！化出嚟嘅妝係真係超級靚，買完係絕對唔會後悔。呢盒眼影據我所知之前係大斷貨㗎，但係近排咧好似都翻咗貨，所以大家咧可以去 Counter 度睇下。而呢盒我之前喺日本買嘅，日本買咧係會平少少㗎，大概打個7折8折左右啦。但係如果大家近期冇去日本嘅打算咧，都好值得喺香港嘅專櫃買翻盒㗎。化出嚟嘅妝係真係好靚，其他眼影係做唔到呢個效果㗎。呢段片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希望大家中意我以上介紹嘅秋季好物啦。唔知有冇啲產品係各位觀眾覺得秋冬天你哋好中意用完覺得好正嘅呢？不妨喺下邊留言話我知，同我分享下㗎。另外希望各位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俾個 like 我支持下我。另外唔好唔記得 follow 我嘅 IG 啊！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